咪俗話人講，滷水鵝有好多，燒味燒鵝有好多，鹽水鵝嚟講得我哋同埋我哋另一間花鵝樓。我哋呢啲係黑中鵝，仲要鵝公嚟嘅，鵝公就冇咁多油脂，肉咧又緊緻啲，比起一般嗰啲滷水鵝咧、獅頭鵝咧就細隻啲嘅。水鵝、獅頭鵝嗰啲滷嘅時間就會比較耐啲，嗰啲肉咧就實啲、鞋啲。翻嚟洗乾淨佢，跟住就煙味。跟住就懟落去蒸櫃度蒸，一般我哋蒸個零鐘頭到啦。將頭先嗰啲香料啊、搽走佢，等佢如果唔係佢凍咗之後咧，就會一笪笪噶啦。咁啊要吊一吊佢，等佢啲汁水食翻入去，凍咗之後先斬。蒸唔出嚟咧，斬唔到啊！一斬落去嗰啲肉全部熟晒嘅，啲汁水全部流失晒。因為我哋以前咧喺旺角油麻地嗰間喜記嗰度咧，專門賣鹽水鵝嘅，都好出名，都賣咗好多年嘅。我哋而家落到嚟後宮館都係沿用翻之前喺喜記嗰條方同埋嗰個製作方法，都係嗰班師傅一齊去做呢個鵝嘅。哇！